各位早晨，歡迎大家參與我哋今日嘅 CIC Master Talk 安全領導文化研討會。咁我哋今日好榮幸啦，喺呢一個安全領導文化嗰度呢，我哋邀請到中華電力健康安全環境及品質總監蔡兆東先生為大家去演講嘅。我哋有請蔡先生。尊敬嘅CIC 主席湯何先生各位朋友，仲有我哋聽主席話，仲有線上嘅朋友大家早上好嚇。首先非常之多謝今次何主席嘅邀請啦，讓我哋分享呢一個安全leadership culture 呢一個 topic。其實呢個 topic 咧係我覺得係好有難度嘅，因為咧係講 safety leadership。safety culture 其實已經有好多嘅呢個 topic， 所以當我接到呢一個任務嘅時候，我就喺度諗咧要講啲咩嘢令到大家咧喺過程之中咧我哋有新嘅 learning。咁我重新理解咧呢一個 topic safety leadership 係橫線嘅，咁縱線safety culture 其實你可以理解成一個 topic 或者係兩個 topic。因為好多時候咧，我哋講 safety leadership，其實咧都係想講邊一個 safety 好好嘅 culture， 而講 safety culture 都好咧，有同 safety leadership 係絕對分唔開嘅，甚至話有非常之重大嘅嗰個關聯性。咁跟住落嚟咧，我會盡量咧去喺過程之中咧同大家分享咁 safety leadership 或者 safety culture， 我哋點樣去做得咁好咧？咁今日呢個 topic 咧，我就同大家分享啦。第一個就喺一間美國機構喺大概2013年前，2013年嘅時候有一個研究關於我哋建造業安全管理方面第一嘅研究。咁第二咧就提一提點解安全領導力咁重要。咁第三咧咁有一樣嘢咧，大家唔好忘記咧，就係講緊好多時候事故發生都會去到一個人嘅身上。咁自己咧，我會同大家一齊咧去重新理解下嗰個人為嘅表現，或者係人因方面嘅一啲因素。我諗呢一個 topic 係今日嘅最主要嘅內容嚇。跟住咧會同大家提一提咧，係作為領導層我哋點樣去參與事故嘅預防。咁最後咧有啲嘅作為優秀安全領導者啲優秀嘅特質。咁最尾嗰個咧，其實喺過程之中可能都已經有啲喺其他嘅 topic 當中已經係可以講得到，所以最尾嘅 topic 其實可能會是一個小嘅summary 嘅形式嚇。OK， 咁第一咧就提一提呢一個咧係呢一個報告係2013年，雖然過去咗有12年嘅時間，但係咧當你睇翻佢報告嘅內容其實好多嘢咧同我哋今日仍然係可以話非常之適用嘅。咁咧佢呢度咧譬如咧。佢話咧有啲係對於我哋改善項目安全嘅有啲係比較有效嘅一啲做法。第一就係我哋項目應該有一啲嘅現場具體嘅安全嘅計劃啦，健康安全計劃。咁第二就要係工作之前去分析現場嘅嗰啲危害。咁第三就應該要委派我哋專職嘅安全嘅專業人員。咁下邊一個就係咧我哋安全嘅工作。嗰個流程嘅設計執行必須要我哋前線一線工人嘅參與咁最後就咧我哋定期對要前線嘅嗰個工作咧要做嗰個定期嘅審查或者係檢查。呢個大家聽到好熟係嘛？下一個咧就係咧有超過60%嘅公司咧都認為咧10項咧係喺行業比較常見嘅良好嘅安全嘅實踐。咁你哋可以睇睇咧，會唔會覺得都係同你哋依家做緊嘅嘢好相關？其中第二點就提到咧，作為主管咧，應該有一個比較強嘅安全領導嘅能力。咁最尾右手邊打星星呢個咧，就係話咧，咁我哋嘅同我哋嘅管理層咧，應該有定期安全方面嘅嗰個 review 嘅 meeting。其實咧，我相信依家喺我哋行業好多公司嘅領導層。亦都參與咗好多方面嘅安全方面嘅嗰啲嘅嗰個 meeting 係嘛？咁至於其他嘅就話加強溝通incident near miss investigation 嗰個
即係話員工嘅 job site workers input。咁呢個其實都好重要嘅。咁我哋可能未必做得好多但係呢個都需要去involve 員工參與去練到現場。即係話，因為佢哋係對現場嘅環境同埋嗰個流程係最熟悉嘅。咁呢個都係要提醒我哋。好啦，下一個就係咧，作為一間公司咧，對安全方面嘅影響最有影響力嘅職位。大家見到其實唔同公司嘅規模嗰個最有影響力嘅職位亦都唔同嘅喎。譬如咧，最上邊咧，如果係一間咧，即係話人少啲嘅1至9啦，或者係或者100以下甚至乎咧就係100以下呢啲咧，其實業主對呢個安全嘅影響力係最大嘅。因為佢通過一個人，佢自己作為嗰個僱主作為老闆咁對安全嗰啲影響，可能佢自己講乜嘢，咁就可能就可以執行到位啦。但係你去到一定規模特別係當你去到500人以上嘅規模，其實作為公司嘅 leadership 安全嗰個領導力咁佢嘅影響力就係最大嘅。另外咧，你去到下邊嘅就係 safety personnel 亦都係咧去到咧500字格以上嘅嗰個公司規模咁咧亦都係對安全嗰個影響係呢個最大。換言之咧，公司規模越大，對於安全領導力同埋安全專職人員嘅嗰個需求係越高嘅。我哋有時有一個常講嘅説話就係咧要將專業嘅人專業嘅事交俾專業嘅人所以有公司咧如果冇話專職安全人員咧，我哋一定要配置香港有 ISO 係嘛，咁依家我哋仲有好多嘅 qualification 有英國嘅有美國嘅總言之咧係要將啲專業嘅人專業嘅事交俾專業嘅人去幫助間公司OK， 對於領導者咧最有價值嘅安全培訓大家知咧安全培訓嘅 topic 係好多嘅係嘛，咁唔同層面嘅嗰個同事咁佢嘅培訓嘅需求咁培訓嘅目的亦都唔同。對於領導者咧其實有兩門課咧係正就係今日我哋呢一個堂課就話安全嘅 culture 同埋安全領導力所以我哋今日咧一齊講。咁下一個就好簡單咧，即係上一個好簡單就講過呢個數字咧，其實個目的就話咧，即使過去咗10幾年，但係其實好多個問題仍然係非常之熟悉嘅，或者話仲係 repeat 緊，呢個歷史仲係 repeat 緊，咁我哋好多嘅做法咧喺10幾年前都覺得好有用，到咗今時今日仍然係非常之有效，我哋要繼續做落去。從另一個角度咧，咁我哋安全嘅挑戰。其實係持續存在嘅，咁即使過咗10幾年，亦都未必係某啲地方未必會發生咗，即係話好翻天覆地嘅變化。好多時候我哋要回到一個最基本嘅一啲問題上。咁安全領導力點咁重要咧？我諗咧，我要從安全文化嘅角度，因為咧有一個共識，大家都會認同嘅嘢，就係你要做好安全。安全文化係一條必須行嘅道路。哪怕是好艱苦、好艱難，亦都係要我哋嘅一個選擇。雖然佢咧係話需要時間去 build up，但係我哋要相信係呢一個我哋必須要行嘅一個道路。除咗你今日去搞掂現場嘅一啲hazard或者係 risk 嘅 control 之外咧，呢一個與此同時 in parallel 我哋每日都要去 build up 我哋嘅 safety culture。其實 safety culture 呢一個 term 咧。並非好長時間出現嘅喎，大家如果有喺其他嘅文章睇到咧，其實係自發生咗我哋1986年嘅摩克蘭嘅 Chernobyl nuclear disaster 之後，係佢喺相關嘅官方嘅文件先係第一次出現安全文化呢一個 term 嘅。咁Chernobyl 呢個 disaster 仍然都係目前為止核工業為止最嚴重嘅一個核事故。無可厚非。咁係呢個報告當中咧，官方文件咧，佢係提到咧，要建立一個好嘅安全文化咧，其實要3個層面嘅一個 commitment。咁第一就係政策層面咧，作為間公司係嘛，你有一啲嘅
statement of a safety policy 啦，同埋有一啲嘅 management structure，有相應嘅 resources，咁去到 manager commitment， 即係管理層嘅 commitment，咁我哋要 define 一啲清晰嘅嗰個 responsibility，同埋咧對於現場嘅控制咧，我哋有專門嘅 safety protocol 啦，另外就人員嘅資質培訓啦，咁去到就係個人層面嘅一啲承諾 personal individual commitment，我哋應該要一啲特別係核行業應該有一啲 questioning attitude， 即係如果你心中有疑問疑惑你要敢於提出個問題。其實唔淨係話核行業現時我聽好多即係何主席好多個講座都係好鼓勵我哋嘅作為間公司鼓勵咧我哋嘅員工提出意見，有咩疑問，要營造一個psychological safety 嘅嗰個氛圍其實亦都係對於我哋嘅 safety culture 好重要嘅一個元素嚇。另外一張圖咧係來自咧就係 UKHSE 嘅嗰個呢一個機構咁呢個係2000年嘅。咁呢個機構咧佢有講到 safety culture 係唔同嘅發展速度嚇。咁第一個 level 咧就係要 develop management commitment。首先你應該有管理方面嘅承諾。咁第二個層面咧就去到咧你要對我哋嘅前線嘅員工咧去係話讓佢哋明白到呢個安全同埋佢哋自身職責嘅嗰個重要性。咁下一個層面咧就話咧要即係話 engage 所有員工參與同埋咧去即係話營造一個合作同埋去履行嗰個承諾嘅一個即係嗰個文化。咁最後就要去持續去對抗我哋嘅 complacency 即係話永不滿足。頭先我同何主席都有提到即係要特別要警惕嗰個 complacency。咁你睇翻咧喺所有嘅唔淨係呢個 structure 我仲有其他就冇擺出嚟即係有關 safety culture 嘅嘢，都會有啲共通嘅一啲元素提到話咧management commitment。Resources, leadership responsibility, communication, engagement and participation, learning organization。咁呢啲嘢大家諗諗，同我哋邊啲層次嘅人會比較相關咧？前線工人，或者話普通嘅 supervisor？ 答案好明顯，肯定係我哋嘅 leaders。必須有一定職位，有一定嘅嗰個 authority， 有一定資源可以調動嘅人員。所以咧，如果要營造一個好好 culture， 你見到其實所有呢啲 key element 同我哋嘅 safety leaders， 同我哋 safety leadership 係離唔開嘅。OK， 我相信咧每一間公司咧唔好話每間公司，絕大部分公司咧一定有佢哋公司嘅安全嘅 safety policy， 或者話專門嘅 safety value。咁其實呢啲都係 establish 咗一啲最 basic 嘅 principle， 對我哋嘅 safety leadership 嘅嗰個 expectation。咁 safety leadership 咧，仲有一句話咧，我哋經常都聽到嘅就係 leaders shapes the culture， 或者 leadership shape the culture， 係嘛？所以咧，佢慢慢地咧就會可以話去推動營造咗我哋嘅 safety culture。咁有好好嘅 safety culture 咧，我哋現有每間公司所建立嘅 safety management system， 佢就已經有好好嘅土壤嘅環境，令到呢個 system 咧慢慢地變得更加好。從 establishment 到咧 maintenance 到 continuous improvement， 佢就建一個良性嘅循環。最後咧，我哋就能夠獲得一個好好嘅安全嘅嗰個 performance。不過呢度咧，我想 highlight 咧safety culture 同埋 safety management system 兩者嘅關係。好多時候咧，好多公司或者好多人好執着於話咧去 build 一個 safety culture， 但係忘記咗咧，其實你嘅 foundation 仍然都係你嘅 safety management system。咩意思咧？其實你按照你 safety management system 嗰啲 element， 每日去做好佢，咁你其實慢慢地已經係 building up 你嘅 safety culture。所以呢兩者唔係一個話
isolated 嘅，係嘛？而且大家亦都唔需要困惑。有時又話build safety culture， 有時又話搞 safety management system。咁究竟我要搞乜嘢咧？我話俾你知，你做好你嘅 safety management system 當中嘅每一個 element， 因為佢哋係一個系統嚟嘅，係互相關聯，係嘛？你睇上彼此獨立，但係其實互相關聯呢啲要素，其實你已經係做緊 safety culture。大家諗諗，我哋嘅 safety management system， 你要實嘅 element 15個或者12個由你公司 define。咁嗰啲嘢咧，你又有做嘅話咧，你已經 enhance 緊你嘅 safety culture。所以咧，咁我哋呢條説嘅角色就話咧，佢係從一個比較 soft 嘅角度，係嘛，去推動嗰個相對 hard 啲嘅嗰個層面，就係 safety management system。我認為呢兩者咧，我係覺得係一個有機嘅組成嚟嘅，係嘛？即係硬就係 safety management system， 軟就係 safety leadership。咁兩者都要，我哋兩手都要嚇。OK， 下一個咧，我就想講講咧，就係人為表演嚇。咁呢個翻譯咧係唔同嘅地方有唔同嘅翻譯方法。咁內地咧比較常用就係人應即後，其實係翻譯嘅問題但係都係講緊嘅human performance。咁呢個概念咧，咁其實就係話咧，佢最終都係通過人，即係話個體表現出嚟佢嘅行動、佢嘅行為或者佢嘅能力。但係講 human performance 一定要區分 individual performance。我哋講嘅 human performance 並不等同於 individual person performance。雖然佢嘅表現出嚟嘅 symptoms 係呢個人，係嘛？但係我哋想講嘅話咧，佢嘅表現其實係好多因素去影響佢嘅。咁後續咧，我會繼續講點解唔係話等同於 individual performance。咁咧，作為一間公司咧，我哋必須咧將呢個 human factors 或者 human performance 作為一個咧係嘛你嘅一個比較獨有一個元素喺你嘅即係管理系統當中，係嘛？佢係完全可以融入我哋管理系統就唔係話一個新嘅嘢咧，我哋又要另開一番我哋最緊要工作係要將呢啲concept 咁佢嘅一啲精華去融入在我哋現有嘅管理系統當中令到我哋管理系統咧就越嚟越成熟，越嚟越完善嚇。其實佢呢個理論發展咧係好早嘅，早到咧我哋嘅19世紀嗰個後期就已經有個呢個 human performance 嗰啲萌芽，但嗰陣時嘅嗰個 term 咧並非似今日講 human performance， 好熟悉嘅 term 就 ergonomics 講人機工程。咁後續嘅話咧就去到1960年咁上下咧，其實就已經有咁樣相應嘅有關 human factors engineering方面嘅呢啲國際嘅呢啲組織啦，並且就得到迅速發展，特別是美國英國甚至乎日本大概都係第二次世界大戰之後就已經有呢啲方面嘅啲嘅相關嘅組織去研究呢啲嘢。咁真正嘅發展係1979年，我哋第一個比較具影響嘅即係核事故 nuclear incident 就係美國嘅山梨島Three Miles Island。我相信好多嘅同事朋友應該都曾經閱讀過相關嘅資料。咁美國就成立咗呢一個核動力運行研究院，就係 INPO。咁個 focus 就從而嚟只係單一去講 design，開始 emphasize human performance。咁事實上咧，如果你睇翻咧，我哋最3個大嘅核事故Chernobyl 同埋咧2011年嗰個日本福島嘅事故，其實3個核事故亦都同我哋嘅 design 同我哋 human performance 咁關聯嘅。所以喺呢個 human performance 喺核工業係講得非常之多嘅。甚至乎我哋嘅大亞灣咧核電廠，佢哋都係大概就1990年之後佢哋都有方面開始即係邀請美國啲專家嚟去
即係分享有關方面嘅呢啲嘅一啲嘅即係 human performance improvement 一啲嘅工作嚇。咁係1980年後期咧，咁呢個 AIMPO 咧佢就 launch 咗一個咁樣嘅一個即係話論文叫做 Human Factors Performance Improvement System。咁就咧就比較包含咗 human factors 管理嘅措施啦，工具咧點樣去 prevent human errors。現時我哋依家業界用咗好多嘅，即係防治人為失誤嘅一啲工具其實當時已經有啲好初步嘅一啲嘅研究同埋推廣。咁1990年之後咧，AIMPO 咧就將呢個佢部分嘅研究成果就通過咧世界核能組織，即係呢個 WANO 推廣到世界上好多其他嘅地方嚇。OK， 咁 human performance 對於我哋去改進安全工作有乜嘢新嘅地方咧？咁佢話我哋應該有一個 new way to view the world。我哋比較常用嘅方法就係 learn from failures。learning from failures 咩意思咧？就係我哋係當發生咗事故之後，我哋開展調查，跟住有 lesson learn 係嘛？我哋係 learn from failures 呢個係我哋要繼續做嘅因為咧好多時候雖然係事後，但係發生咗之後，我哋都要充分去攞到佢嘅價值，所以要調查所以 lesson learn 而且要做好呢啲 lesson learn。咁第二咧係 learning from success。咁呢個方式咧其實講得比較少但係背後就係咧，其實我哋咧好多嘢我哋做得好好嘅喎呢啲好好嘅嘢咧，令到我哋咧取得咗過去嘅成功咁我哋咧仍然希望咧將呢啲成功，令到我哋成功嘅呢啲因素咧繼續保留，繼續做落去，令到我哋咧今年明年可以繼續成功，就 learning from success。仲有一個呢幾年業界出現嘅叫做 learning from normal work。咁 normal work 就係我每日都係咁樣工作嘅但係事實上冇發生事故喎，冇發生事故並唔代表其實你嘅過程其實係安全嘅。喺過程之中其實係好多甩甩漏漏，好多咧係有局限，好多困難。只不過咧現場啲人咧要不就好小心 handle 咗過去，要不就可能運氣好咯，冇發生事故。所以我哋要作為 leaders， 我哋除咗 learning from failure、learning from success， 我哋仲要 learning from normal work。咩意思咧？就係你要了解咧工作嘅現場未必如你所想像，就係 work as imagined。要去了解 work as done 或者 actually done， 係嘛？咁了解咧工人現場佢哋執行上係咪遇到啲乜嘢咧？係 plan 意外嘅困難或者局限性。喺呢度咧，我又想講係嘛？我個 comment 未必代表權威但我想講咧，好多時候好多公司用緊有啲 behavior-based safety 嘅呢一個工具我哋講 BBS、behavior-based safety、behavior safety observation and 乜。咁我個人嘅 experience 我就唔係好成功嘅我唔係好成功。咁我會見到好多公司嘅推行亦都唔成功。點解？因為咧，當你做behavior observation嘅時候跟住你同員工去做 communication， 如果你本持一個 genuine communication 嘅話咧，你會獲取到員工俾你好多嘅好真實嘅信息。好啦，當你攞到啲信息，你發覺呢啲完全超越咗員工層面可以解決嘅問題。佢要同你講：哎呀，我哋啲工具都唔好用或者係都收到好幾次。第二我安全帶我帶咗冇地方掛鈎，冇辦法 anchor 或者其他嘅嘢。或者我唔夠人手或者主管俾我好多嘅時間壓力趕進度，諸如此類嘅嘢。請問你作為一個 observer， 你點答㗎？所以咧呢一個工具唔成功嘅地方就係好多問題係要你自己帶翻去嘅。所以咧 behavior safety observation 係好多公司唔成功咧，就係佢將呢個工具俾咗俾普通嘅主管去做。咁主管佢話我都搞唔掂係嘛？我冇權
我又冇人，又冇資源。呢個工具要成功，必須要 leaders， 掌握咗資源嘅 leaders， 有人有財有物，有一定影響力先會成功，係嘛？咁我覺得好多公司咧呢一 part 咧唔成功嘅所在就係好僵化去推行所謂嘅 behavior-based safety 呢個工具。咁回到呢度咧，其實都回應到點解係嘛？我哋將好多問題歸責於呢一個人身上，話human 你失誤，你 violate 咗呢個 rule。咁新嘅方式看待呢樣嘢，佢話其實呢個 symptom 嚟嘅。你未有去深入了解到佢行為背後有邊啲情境，有邊啲因素，令到佢喺嗰個 moment 做出咁樣嘅行為、咁樣嘅行動。咁你諗，咁呢啲嘢係咪要 leader 要先可以解決得到咧？係嘛？我覺得呢個係好 critical question， 要帶翻俾 leaders 嘅。所以咧，佢話咧，當我哋有失誤嘅時候咧，應該改變一個思維，唔係 who fail 誰嘅的錯，應該係 what fail 係乜嘢問題，我哋未做好，我哋嘅系統係咪有漏洞，我哋嘅管理係咪有失誤？呢個係真係比較 critical questions。咁樣先至會咧係話充分咧去通過呢一個 learning 同埋 improvement process 去 prevent 嗰個 recurrence。OK， 現在咧其實呢個關於人為表現咧，其實佢已經有一啲嘅比較成熟嘅理論，所以就5個原則。呢個5個原則咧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都可以睇睇。其中呢個 talk calling 應該都我相信好多人都有睇過佢嘅一啲嘅文章或者係理論linking 又好啦，或者你 internet 又好，都好多嘅。咁其實佢呢5個 principle 咧，佢提出之後，咁有啲公司係喺圍繞呢5個 principle 都有啲少少 fine tune， 但係我認為其實萬變不離其宗，都會要做5個 principle 嘅。其實呢個咧嚴格上講唔係一個工具，其實係一個理念。我要睇睇時間，我驚我講得太多。Okay. 首先咧 error is normal。咁 error is normal 就意思話咧，其實係人都要犯錯嘅，因為作為 human natures。在座各位有冇人冇犯過錯㗎？肯定有啦，係嘛？我哋有時會忘記啲嘢，係嘛？我哋會分心，係嘛？我哋出門唔記得帶鎖匙，而家可能唔用鎖匙，用電子，用咩其他啲password。仲有我哋最明顯咧，我哋嗰個calendar 過咗第2年嘅時候寫日期，做筆記，仲係寫翻舊年嘅嘛，好常見 human natures。但係係咪因為人要犯錯，我哋就消極去看待呢樣嘢？並唔係嘅，係嘛？即係話總之都要犯錯嘅，所以我犯錯就好自然啦，好合理咧。唔係咁嘅意思。咁第二就係咧，既然人係會犯錯嘅，但係其實咧並唔係話咧，我哋就唔可以預測，唔可以管理。因為咧，其實喺犯錯嘅時，我哋都會見到好多一種規律，好多共有嘅特性，嗰個特徵。所以咧，其實已經俾我哋去提前作出管理。所以啲 error 有啲容易犯錯嘅情形，我哋可以 identify， 可以 predict， 亦都可以 manage。仲有一樣嘢，既然人要犯錯係一個 human nature， 咁我哋嘅努力嘅方向，我哋嘅 effort 要更多擺喺我哋嘅系統上，令到咧，即使你犯錯，我哋都能夠 fail safe， 或者話 mitigate 嗰個 consequence。呢個係我哋嘅 focus 嘅 effort， 係嘛？所以並非話因為人要係犯錯 human nature， 我哋採取個 negative 咁嘅態度。咁第三 context drive the behavior。既然嗰個人要犯錯，我哋要睇睇點解佢犯錯，或者話佢violate呢個 rules， 要了解佢背後一啲嘅情景。呢個情景係乜嘢咧？陣間都會分享。好啦，我哋知道要學習，要提升。其實我哋希望受到咩？受到表揚，係嘛？大家知咧，當主管表揚你，recognize 你，咁老闆咧 recognize你，你會覺得好受鼓勵，好 inspirable。
跟住你會更加努力。反過嚟 brain 咧，你會心情好 frustrated， 可能唔淨係受到嗰個 moment 嘅影響，可能成日都會受到士氣嗰個打擊。如果你係前線操作嘅人，咁你會唔會更加容易犯錯咧？更加容易喺操作嘅時候分心，係嘛？該做嘢未做好咧，係嘛？所以呢啲都係話我哋叫做 brain 會阻礙我哋嘅學習。所以咧，我哋嘅反應係好重要嘅。嗱，頭先我一路講失誤嚇，我想自己要再 clarify 下，我哋成日講緊嘅一個違規兩者，因為好多時候咧，我哋會將兩者混為一談。其實上咧，兩者係有明顯嘅唔同嘅。當一個 unsafe behaviour 發生嘅時候咧，我哋唔係淨係簡單講佢係 unsafe， 我哋要睇呢一個係一個 human error， 還是係一個 violation。咁最明顯嘅區分就係咧 error 通常係 unintentional 嘅，係冇意嘅，我唔係有意想做錯，係嘛？而 violation 唔同喎 ，violation 我知道規矩係咁樣嘅，但係我仍然覺得我採取一個唔遵循規矩嘅一個方式去做，但係我目的其實係好嘅，我都想做好呢件事，想做啲員工。係嘛？我亦都唔想發生安全嘅事故。佢嘅 intention 佢嘅 intent 都好嘅，否則就會去到 malicious 啦。所以咧 malicious 咧，佢有細分咧就蓄意即係破壞。我知道唔好，我都想唔結果唔好，呢個係蓄意。咁呢度咁就已經犯法㗎啦。咁就唔使咁樣講啦，係嘛？咁 error 咧，我哋再分咧。三種情況，一個就係 knowledge base， 即係話咧知識不足，譬如你嘅培訓未到位，譬如呢一個係一個新嘅工作，第一次做，大家都熟悉，唔係好熟悉，熟悉度唔夠，就係 knowledge base 嘅。咁呢個大家諗諗係邊個嘅責任咧？梗係公司啦，你培訓提供得唔足，或者即使有培訓嘅效果唔好。其實呢件咁多年，我一路都喺度講話，好多公司有培訓，我唔係好擔心冇培訓，我而家係覺得擔心培訓嘅效果唔好啊，唔係能夠足夠令到呢位同事具備咁樣嘅 capability， 係嘛？咁呢個係要我哋作為安全，特別係安全嘅專業人士，我哋嘅領導要關注嘅地方，培訓要達到效果，要咩方式先可以衡量到效果？否則我哋做緊無用功嚇。你係 rule base 嘅 ，rule base 就係可能你嘅本身你嘅規則、你嘅程序本身係模糊不清，或者又太複雜，令到嘅用者咧睇唔明白，係嘛？或者既然睇唔明白，我點用啊？我都唔想去 check 呢個 procedures。所以咧 procedure rules 仍然都係我哋作為公司系統嘅一個責任。如果我哋係一個安全部門嘅人，就係我哋安全部門嘅先天嘅責任。我哋係制定、建立安全規則嘅部門。我哋要持續去完善。呢個完善唔好理解錯係不斷增加嚇。係可能我哋要簡化係嘛？大家好習慣做加法，因為做加法唔使承擔責任啊嘛。做簡法咧缺少勇氣。我覺得真正要勇氣，你要善於做簡法，係嘛？通過你嘅專業嘅判斷，做啲簡法，令到你嘅 procedure 越簡單越有用。我係咁樣去提出對於我嘅 team 咁嘅要求，係嘛？我哋要善於做加法嘅同時，要做簡法，該加則加，再減則減，唔好喺 procedure 最初10頁，到咗今日50頁，呢啲係 rule 會發生 rule base 嘅問題。咁 rule base 當然除咗 procedure 本身，亦都有你執行即係唔正確嘅。呢個 rule 可能係OK 嘅，但係執行上可能理解上未到位。最後一個係 skill base 嘅 skill base 通常發生嗰啲咧好有經驗受過專門培訓嘅人嘅身上。咁呢啲咧就係我哋講緊嘅就好多係突然之間 memory 出咗問題。分身或者係受到其他啲影響，咁呢啲咧就係最難避免嘅，
每一個人或者 complacency 都會通常發生一啲好熟練嘅、好有經驗嘅人身上。routine violation 嗰啲就係呢個我哋講嘅習慣性嘅違規。呢啲係一啲就係可能係安全文化管理方面相對落後嗰啲公司比較常嘅就係習慣性嘅嗰個違規。exceptional 就特殊嘅情形。咁呢啲就可能會喺一啲應急方面啦，你冇辦法係嘛？situational 咧就同當時嘅情境有關。無論 time pressure 又好啦，或者天氣狀況好啦，你可能會你如果遵守程序，可能會更加危險。你不得不作出一個針對情形之下嘅安排。咁我講咁多咧，想表達一個訊息就係、所有嘅 unsafe behaviour 嘅背後，如果我哋唔了解呢啲咁多底下呢啲 context，你仍然都用一種方法、一種 solution 去解決 unsafe 呢個 behaviour， 可能你用錯咗呢個藥，而達唔到你想要嘅後果。呢個係 key message。關於呢3種 error 咧，佢嘅嗰個咧就重複下就係佢同嗰個熟悉度咧，同嗰個關注力都兩者關嘅。即係話你通常我哋嘅好熟練嘅人咧，喺呢個地方好熟練嘅人，咁佢哋咧好熟悉，但係咧通常就唔夠關注。發生喺呢度，佢嘅 error rate 咧當然會係低啲嘅。即係話譬如1比1000咁大腿反而咧就用 error rate 高係知識不足，亦都係認證咗點解我哋要做 training。下一個就 error 容易出現錯嘅問題咧，大家可以睇睇下10幾秒睇睇，有 task demand 方面嘅嘢你一睇時你會覺得哇好係同我哋依家好有關係喎。工作環境方面嘅嘢，仲有當然有個人能力方面嘅嘢，human nature 嘅嘢。咁呢啲咧就係話咧，我哋容易出錯嘅情況。呢啲只係 examples 你哋可以 further explore 好多。但係就係話咧，我哋能夠 identify 出越多呢啲 error-like situation， 咁我哋就能夠提前咧係話作出一啲嘅措施。呢度咧我都可以同大家透露咧，我哋最近喺中電咧我俾咗我哋聽一個任務，因為我哋已經有一個比較成熟嘅一個即係話 risk assessment 嘅一啲 template generic 嘅。咁現在咧我哋有一個任務就我哋嘅一個 team member 會喺度咧就話喺現有嘅呢個 format 之上會加個 column。呢個 column 咧就想話提前 identify 一啲 error-like 嘅呢啲 situations 或者我哋叫做 error traps 係嘛？咁樣就話咧，當我哋正常去做 risk assessment 嘅時候咧，我哋依家比較常規就係我哋 identify 啲 physical 嘅 hazards 咩環境咩工具設備諸如此類嘅，我哋比較少去考慮 error checks 呢樣嘢，或者有，但係都係 randomly 諗到乜嘢寫啲嘢，諗唔到就冇。依家我哋希望可以變成一個更加 structure 嘅一個 approach 去完善我哋依家嘅 risk assessment 嗰個 practice 咁呢個我諗頭先有提到啦，點樣讓到我哋嘅 rules procedure 更加 relevant practical， 了解咧嗰個行為背後嘅 rationale， 同埋咧 involve 我哋嘅同事去寫或者 see comment。咁呢個咧，我相信好多公司都做嘅。喺中電咧，我哋依家嘅相對，我認為係我係比較認可嘅 practice。當我哋有一份 procedure 更新，有一份 standard 更新嘅時候咧，我哋一定會 see 拉部門嘅佢哋嘅 comment 同埋 feedback。呢個其實係一個好好嘅，就唔係話為咗完成呢個 document 嘅 update 而係 update 佢，而係要為咗呢份 document 能夠應用去 update 佢。所以我哋雖然可能會花啲時間去攞 feedback，又去 clarify， 但係呢個 engagement 嘅時間去努力係好值得嘅，令到你執行嘅時候少咗 confusion， 少咗話人哋嘅 resistance， 所以咧我希望咧就係如果你哋公司覺得呢個都係值得做嘅，我就鼓勵每間公司都咁樣去做。
involve 我哋嘅前線，involve 我哋 end users 去去完善去寫我哋嘅 procedure， 我哋嘅 rules。OK， 咁呢個就已經講咗啲情境啦。簡言之就呢啲情境可能包括你嘅工作嘅環境啦，工作嘅任務啦，咁更加深層次工作嘅系統係嘛，同埋咧公司嘅 culture。因為我講 culture 兩種 culture， 一個公司嘅大 culture， 一個係工作團隊嘅小 culture。咁呢啲都係要關注嘅 workplace safety culture。另外就 company 嘅 culture。所以我哋都兩個都要睇。咁呢度咧再分享多啲關於咧 human performance。另外一個咧我覺得呢個係可以講工具嚇。我同大家分享就係咧就係 performance influencing factors 呢一份 document 係英國 HSE 呢一個機構呢個 E 係 executive 嚇。佢係1999年，大家睇下呢個時間會覺得好震撼。即係話25年前，其實咧英國 HSE 已經有咁樣嘅一啲 guideline 係嘛？我咧其實係比較早睇呢份嘢，大概10幾年前。我當然仲喺 BP 嘅時候，反而 human performance 上我係呢幾年再睇。目前喺中電咧，其實係我哋係兩者即係 combine 埋去推行，因為咧呢兩者各有優勢。human performance 即係頭先我可能唔記得講嘅啫 ，HOP 又好啦，即係 human organizational and organizational performance， 第二就 human performance improvement，呢三者咧偏重理念偏重於嗰個理念，即係5個 principle。但係咧佢缺少咗工具，即係我知道理論啦，咁我點做啊，大佬？我點做啊？我冇太多同你講。但 HPI 咧多咗一樣嘢，就係 human 即係 error prevention tools， 佢增加咗呢方面嘅嘢，係嘛？咁咧我哋23年開始喺 CLP 中華電力推行 HPI， 其實管理層有問我嘅咩叫 human performance， 我即時要答喎，我話error is normal，brave is nothing， 咁你哋話 it doesn't make any sense。所以你要用一個大家都明白嘅一個 language 去講，係嘛？嗰理論嘅嘢大家都因為咩即係咩意思？呢份嘢非常之好，佢講咗好多咧。其實咧背後影響我哋 performance 其實有3個層面嘅 factors， 一個就係 individuals， 第二就 job， 第三就 organisation。其實已經好好地將咧頭先講嗰啲 context 融入咗去，變成一個好 structure 嘅一啲嘅方式，正如係咁樣，佢入邊亦都有咁樣嘅一張圖，講人嘅 individuals， job 方面嘅嘢 ，organisation 嘅嘢。所以咧，作為我哋安全專業人士咧，我哋亦都唔能夠簡單去話攞到工具就攞嚟用，我哋要結合我哋嘅公司嘅實情，即係話我哋frontline 能夠理解同埋應用嘅方式去推廣一啲工具，去演繹一啲工具。因為咧，否則一係你就 duplicate 咗，一係你就產生咗咁大 confusions。所以將我哋其實就將呢一份文件嘅嘢咧，同嗰5個 principle 融入咗之後，去做啲推廣。其實背後你睇到你都好熟悉，都講緊其實係我哋頭先講一啲所謂嘅 context， 而並非只係關注人。當然人都有好多個體方面佢嘅 personality， 佢嘅 attitude， 咁我哋要盡力去 change 佢啲 mindset， 咁呢個係都要持續做嘅嚇。但係想表達就係唔係話只係通過佢就能夠提升我哋嘅 performance。咁反而咧我哋嘅取態咧好重要。我哋嘅反應係如果係積極又好，你會產生好大嘅推動力。能夠咧 inspire learning，inspire reporting， 譬如係一個係嘛，即係話 transparent 嘅 reporting。我哋 reporting 嘅目的係咩？了解問題啊嘛。大家成日聽一句話叫做：我最大嘅問題就唔知道有問題，或者話我哋知道有問題，選擇
blind eyes， 亦都係好大嘅問題。作為一個 leader， 一個 general safety leaders， 我哋要簡於聽取我哋存在咩問題而唔係處於一個好即係話盛世天下太平盛世嘅嗰個狀態咁我哋可能盲目樂觀。所以咧，一個 safety 好嘅 safety culture、safety leader， 我哋應該要容納一啲唔同嘅聲音bad news、good news and bad news， 只要呢個係real news。反過嚟，如果我哋 bring 嘅話咧，咁就會去即係話就會 dispress 嗰啲 reporting 咁就可能冇人去 raise 唔同嘅 opinion 呢個，所以 response to failure 好重要The less we know about the context, the more we bring。即係我哋了解得越多嗰啲行為背後嗰底層嗰啲嘢咧，我哋去責備就會越少。我哋責備好多時真係因為我哋唔了解實踐先去責備。關於領導嘅參與咧，我相信咧，大家最關心嘅係領導點樣參與去避免呢啲嚴重嘅事故。咁我諗我哋關注嘅並非嗰啲即係稍微嘅 minor 嘅 cheat fall 咁嗰啲當然係都要關注下，但係我哋要分配我哋嘅 effort 所以咧我哋要了解咧我哋關注嘅重點係乜嘢？預防嚴重傷害或者死亡。喺我哋嘅中電當中，我哋每年都有一啲嘅 improvement strategy 可能會 set 個6個、7個、8個，但係始終圍繞住所有嘅 core 嘅 element，safe prevention 我係我哋嘅重中之重。換言之，其實我哋所有嘅工作都圍繞住呢個 safe prevention 嘅目標去推展嘅。我好擔心有時候咧，我哋行得遠咗，忘記咗初心，即係日日好似好忙，做好多嘢，為乜嘢？所以我就將大家拎翻一個好基本嘅嘢，我為咗 safe prevention。所以做好多工作都唔好背離呢個目的。咁呢張圖上表達就係咧，我哋過去好長時間咧，我哋都好習慣用嗰啲金字塔，就係1:30、1:29、1:30、1:300、10000點。我哋以為咧，通過減少底下嗰一層嘅嘢咧，所謂嘅 unsafe behaviour 或者話啲 near miss， 我哋就能夠防止嚴重傷害或者死亡。現實並非如此，因為每一單事故背後嘅 root causes 係唔同嘅，即係話咧有啲 minor injury 同埋咧 safe 嘅 injury，safe 嘅 cases， 你去調查佢嘅 root causes 好多時唔同，所以咧如果我哋用係一個平均嘅力量去對待一個 slippery fall 同埋呢個 fall from high leaky operation， 咁我哋咧可能就係做得越多啲工作啦，結果會越唔好。換言之咧，我哋要用翻我哋嘅重點嘅力量，我哋嘅 efforts 係嘛，嗰個 focus 應該係呢啲 safe prevention。咁呢個過程之中咧，我哋主動去發現主動去彙報呢啲 potential 嘅 safe 就好重要啦。呢個就成為咗我哋能夠更加採取主動嘅嗰個即係話形勢嚇，更加主動嘅形勢，主動嘅呢個行為去控制嗰個形勢，係嘛？亦都令到我哋咧有一個更加全面嘅 picture 對公司嘅安全嘅狀態。如果公司淨係報好一堆呢啲 minor 嘅嘢，係嘛？咁可能嗰啲 potential safe 嘅嘢你冇關注到咧，就會好大嘅問題。所以喺我哋嘅 performance metric 當中咧，其實我哋係兩 part 嘅。唔係話 exactly 即係叫兩派，即係有兩方面嘅 data。一個就係我哋講緊啲嘅，即係 recordable injury， 包含所有 minor 嘅嘢。我哋仲有一個 performance data 就講緊我哋所有嘅 safe prevention 嘅嘢，即係話 potential safe 嘅嗰啲 cases。我哋仲有一張 performance data， 咁嗰個係我哋重點關注嘅嘢。我哋每一單 potential safe 都要做全面嘅調查。喺調查過程之中咧，7至10天咧，我哋嘅管理層，我哋嘅 senior director 就 involve 去 review， 即係話 investigation 嘅 progress。咁呢個係即係盡力確保咧調查嘅質量嚇。
咁呢度咧，我再俾張圖啦啊！咁呢張圖咧，亦都其實咧，我哋星期一9月15號就組織咗中電一年一度嘅一年一度嘅 HAC 國安 Forum。咁我哋都有非常之有限，都邀請咗何主席幫我哋都有個演講啦。咁喺嗰個 Forum 嘅最尾咧，我都有呢張 slide 去總結翻嗰日嘅嗰個圍繞住主題嘅內容。咁我哋今年嘅主題就係enhancing engagement for sick prevention 就有就係加強個參與去防止呢個發生。咁呢個架構咧，我諗佢係一個相對 structure 嘅方式去睇翻我哋點樣做呢個 SIF。第一咧，我哋要去識別同埋了解我哋現場有咩 SIF 方面嘅呢啲危害。所以咧，我哋個充分嘅 work planning 係好重要嘅。我哋嘅過去事故去分析發現咧，基本上個 work planning 係其中一個好重要嘅 root causes， 即係 work planning 一係就冇考慮到，一係就有做但係做得喺 risk assessment 喺嗰個個人資料做得唔好。咁第二就係你做咗呢啲嘢咧，又冇去做一啲充分嘅溝通通過我哋嘅pre-job briefing 間公司啲做嘅。有冇將呢啲嘢做一啲真係 highlight 出嚟，又再 confirm 下對方嘅理解 mutual communication。如果冇呢一個動作嘅話咧，你好難想像佢會執行到位，因為佢都冇理解到，或者係冇 confirm 到佢嘅佢嘅 understanding。好啦，有咗好好呢啲要求呢啲措施，咁最關鍵就執行啦。呢個我相信都係每間公司嘅痛點。都係痛點好好嘅 standard， 好好 procedure， 點解仲出事咧？出喺執行上，所以執行上咧，我哋必須有一個機制去 verify， 去核實佢嘅有效性。所以咧，中電就我哋推咗一個就 assurance checking 嘅機制。其實係唔同層面嘅。第一層面，你就係工作小組你自己有本身嘅 self assurance。不管是你中電自己嘅團隊，還是我哋嘅合作夥伴 contractor， 咁佢哋自己有先天嘅責任 assurance。第二個層面咧就係我哋嘅生產部門 line department。日常咧佢哋要 frequently 根據佢自己工作安排去 site visit 去做 supervision。要同佢前線嘅團隊去做一啲溝通同埋 coaching 去 reinforce 呢啲 control measures。咁第三個層面就 independent， 咁就我哋安全團隊做一啲 random sampling。咁現在咧，我哋呢一個 data， 即係 independent data， 要作為公司嘅其中嘅 leading indicators。每個月上報嘅管理層通過會議，我哋係好睇重呢一啲 samples。每個月大概我哋有160個 samples， 例如呢兩個 business group， 我哋會做分析，睇下 CCN 執行嘅情況。Pre-job briefing 執行嘅有效性，我講係有效性，唔係有冇執行嘅有效性，所以呢個係好重要。第三就係去 report 同埋 investigate 呢啲潛在嘅呢啲 SIF 嘅 cases。咁呢個咧我哋大家又應該作為 leaders， 首先要認識呢一個點解我哋要 report potential SIF， 同埋我哋講呢個 reporting 係一個積極嘅，係一個 positive 嘅。我哋係一個要鼓勵大家做嘅，唔係一個 negative 嘅。所以當你收到呢啲 P6 observation 嘅 report 嘅時候，你嘅第一反應 response matters。如果你仲係指責點解我哋要發生 potential 咁樣嘅嘢，即係你嘅第一反應如果咁樣嘅話，跟住慢慢就冇人報啦。而唔係我哋係希望大家繼續報，同埋咧如果報咗咧我哋唔會扣分嘅，我哋唔會扣分，contract 我哋都唔會扣分。當然有啲情形，如果你同樣 case repeatedly， 可能我哋 case 俾 case 去睇，但係你起碼你報嗰樣嘢係好鼓勵嘅積極嘅行為。所以作為 leaders，首先要對呢個有一個清晰嘅準確嘅認識。我可以講其實中電咧都經歷過一個過程嘅。幾年前其實亦都唔係話我哋嘅高層即時就能夠接受話呢個 potential SIF， 越嚟越多或者係點解咁遲先報因為咧我哋係覺得咧，哪怕是過咗10天半夜，有人報得上嚟，仲好過
呢樣嘢冇人知所以咧，依家管理層已經有充分嘅共識，好歡迎嘅，係嘛？好歡迎。不過如果你越嚟越多，作為安全專業人，你都要分析嘅喎，係嘛？係一個 similar cases、repeated cases， 還是話一個 new cases？ 因為咧，如果 similar repeated 嘅話咧，證明我哋嘅 learning 出咗問題。A 公司出咗上個月，跟住 B 公司又出，再兩個月 C 公司又出同樣嘅嘢，我又覺得又係另一個問題。所以咧，即係話亦都唔好太過於絕對去看待，係嘛？報係積極嘅，但係 repeatedly 發生嘅時候，我哋要睇翻呢件事背後係咪 learning 方面出咗問題。咁最後就 leadership engagement 領導層嘅參與好重要。咁即係佢去首先要了解我哋喺 risk prevention 方面嘅工作嘅情況，我哋嘅 performance 喺調查嘅時候咧，佢會參與落去 review 提供一啲 input 去幫助我哋嘅調查嘅質量更高。我係覺得呢個係好好嘅機制。咁佢本身咧，對於我哋去cultivate 呢一個 safe prevention 或者 harm prevention 嘅 culture 係至關重要嘅。我哋所有嘅呢啲工作咧 ，safety leadership 又好 ，culture 又好，唔係話你關注大方面先係體現到你嘅 safety leadership， 佢係更加講解喺日常嘅，唔係一啲嘅 small interactions。所以話咧 ，small changes 慢慢地就變成一個 big change，small different 就變成一個 big changes。OK， 我諗最終都係想通過呢啲工作去 build 咧我哋 system 嘅 defenses。另外仲有一個積極嘅 learning improvement 嘅 organisation culture。我哋呢啲係兩個最重要嘅嗰個目的嚇。我仲有少少時間嚇，關於呢啲特質咧，我就簡單講個。其實同大家日常聽好多，包括何主席經常講嗰啲好類似嚇，所以我就未必覺得太細緻。關於領導力咧，就冇話成功嘅嗰個公式啦。有4個好關鍵嘅特質 ，visibility。何主席每一次演講都會講嘅。作為領導咧我哋要深入現場，係嘛？要去睇察民情啊！你唔了解情況，係嘛？你點去做一啲溝通咧？即使你溝通，你可能都係浮於表面。咁下邊嘅聽眾亦都感受唔到你嘅真誠，係嘛？所以咧，你必須了解真實嘅情況，showing up 你嘅存在啦，係嘛？咁第二就係溝通，咁其實係即係環環相扣嘅，環環相扣。你有個 visibility。你溝通嘅時候，你先可以真係講得到咧人哋對方嘅即係話覺得你都係關心關注嘅嘢咯。咁呢個過程會 build 一個 trust 嘅 relationship。另外就係主動嘅管理啦。當我哋其實我哋經常聽話don't compromise on safety，don't walk by。類似嘅嘢就係話我哋對安全嘅問題，我哋有 take actions， 係嘛？另外就要 foster 一個開放嘅環境，頭先講嘅 reporting 啦，參與呢個頭先有提啦。當然我哋有挑戰我哋嘅挑戰咧有可能係我哋講嘅唔係安全第一，係生產第一。呢個我哋跟你公司嘅嗰個企業嘅追求嗰個利潤有大關係。你可能亦都超出咗你自己嘅嗰個權力。咁我哋要去影響我哋嘅一把手 CEO MD 總之就係最 top 嘅一啲人。係嘛？咁佢哋其實係最重要嘅，最重要嘅一個 position。另外就時間真係太忙啦，唔係安全所有嘅 safety leaders 都係 safety dedicated person。佢手頭好多工作咁佢要分配去做唔同嘅嘢，呢啲都係個挑戰。咁另外下邊咧就係可能對錯誤嘅認識呢個亦都係會影響到佢嘅挑戰，自己嘅安全領導力，就係佢固有嘅經驗。佢嘅過去嘅一啲嘅工作嘅環境咧，影響到佢現有嘅嗰個對安全嘅認知。咁呢個就係佢自己要慢慢去適應噶啦。仲有就唔係唔想做好，係真係唔知用咩方法去做好。
因為咧我曾經喺內地都工作比較多年，大家對你哋都公司有啲了解。其實有啲公司咧，內地有啲公司大型嘅國企又好啊，其實佢哋你問佢唔想做好安全，絕對唔可能。國內嘅法規安全生產法係講緊嘅講即係管生產管安全、管業務管安全，跟住一講雙責，董事長、黨委書記都係同樣對安全同等責任。你話佢唔想做好，問責嘅事佢哋烏紗冇做，唔係真係唔知點做啊，唔知點樣去做得更好啊，所以佢需要更加專業嘅人去幫助佢。呢個係我嘅一個體驗嚇。咁咧，必備嘅素質，俾多我少少5至10分鐘得唔得，主席 ？OK 啊 ，OK。第一咧，我哋作為 leader 應該有一個比較正確嘅安全價值觀即係首先當然我哋要重視安全，同埋咧要將安全作為我哋嘅一個個人嘅價值觀，你先至會成為公司嘅慢慢成為公司嘅核心價值。我哋經常講嘅 safety first 係嘛？當一個 leader 或者一間公司你要獲得商業成功 business success 其實唔係淨係安全喎。當然安全係一個 foundation， 我哋成日講嘅係一個保駕護航嘅角色係安全。但係作為一間領導咧，佢仲有生產噶嘛，有成本噶嘛，有 quality 噶嘛。quality 係乜嘢？quality 就係明天嘅安全。今日嘅安全就係我哋講緊今日嘅安全。quality 就係 tomorrow's safety， 佢就係某一個時間你唔知先發生嘅啫嘛。尤其是核行業。核安全，大家知唔知 nuclear safety 講嘅就係 quality。喺啲核行業咧，佢講兩個安全，一個就係 industrial safety， 就係而家我哋成日講緊嘅 safety。佢為咗區分咧，佢講一個 nuclear safety， 講嘅就係核安全，講嘅就係質量。你嘅核設備嘅設計、生產製造、安裝、調試、運行、維護，咁呢啲嘅質量控制出問題就係 disaster。OK，safety first。對於一個 leader，其實係好難嘅喎。當有啲衝突嘅時候，佢就左右為難。我又生產先啦，還是 safety 先啦，還是 quality 先啦，還是 quality 先啦。有一年咧，我係參加一個公司嘅一個講座唔好講咩公司。其實又話講座又得，話內部會議又得。我哋公司safety first，安全第一，都話質量第一。我係財務嘅經理，我覺得我哋成本都要第一 ，cost 都係 first，safety first，quality first，cost first， 咁即係大家冇 first 咯。所以咧，其實咧，現在好多咧喺安全方面做得更加優秀公司咧，慢慢咧就會將 safety first， 慢慢就變成 safety 係一個 value， 因為只有 value 先係比較恒定、恆常穩定係我哋嘅價值觀當中嘅。當 first 嘅話，即係話你會有一個 priority， 你會作出一個艱難嘅選擇，而 value 係相對就比較穩定。我喺我嘅價值觀，大家都知係咪好容易改變一個人嘅價值觀咧？係嘛？所以我哋希望咧，safety first 係非常之好。如果能夠慢慢演變成我哋內在嘅核心價值，咁就會成為咗我哋嘅 DNA， 融入咗我哋嘅血液。咁我嘅呢個係我哋每一位 safety leaders 要朝住呢個目標去嘅。溝通嘅嘢有提啦，率先隨範都講得好多，要主動講安全，要示範安全，引導安全，引導安全，係嘛？要作為一個安全方面嘅一個領先者、潮流者去演練呢一個潮流。所以我哋嘅言行舉止其實都係 signal 啲 message 俾啲人。唔好簡單話你平時講乜嘢唔開心又好，唔開心又好，有壓力又好，受到咩又好，你就可能有啲嘅language message 就可能會影響到你身邊嘅同事或者係前線嘅人，尤其是安全方面，係嘛？所以我哋有時都要注意下咧，喺唔同嘅前線或者係啲嘅 partner 當中咧，我哋嗰個 message 會帶嚟 positive impact 還是 negative impact。作為一個 safety leaders，所以 safety as a value 係好重要嘅。
呢個都講得好多，就唔講啦。What the talk 啊？熟知風險呢個需要咧，我哋除咗話咧頭先講一啲 soft 方面嘅嘢咧咁我哋都要了解下真真正話我哋有咩風險知道風險然之後先係懂得去控制風險，令到風險係可知可控呢個係所以頭先話咧，知道問題係唔係唔係一個問題，唔知道問題先係最大嘅問題，因為你知道咗問題，你知道咗風險，咁你就會諗辦法去解決佢嘛。OK， 呢個就作為最尾一句話啦。作為 leaders， 我哋所有人其實我哋嘅一舉一動日常嘅 behaviours 日常嘅 practice 其實係shaping 正在shaping the safety culture。咁令到咧我哋先會有更加充足嘅 capacity 去解決一啲 dynamic risk management。我要 echo 翻咧主席成日講嘅 dynamic risk assessment。係嘛？咁我覺得呢個對於一間嘅公司係至關重要嘅。而我哋作為一個 leader， 我哋有我哋嘅 inherent 嘅 responsibility， 我哋固有嘅職責去幫助公司去提升我哋嘅 performance。多謝大家。唔該晒蔡先生咁詳盡嘅分享。蔡先生可以先到台下就座。咁相信今日啦，蔡先生都俾咗好多關於 safety leadership 啦同埋安全文化嘅 tips 俾大家㗎啦。咁接住落嚟呢，我哋有請建造業議會主席何安勝教授工程師為大家分享。我哋有請主席。好，多謝。咁最先多謝Rocky， 真係咁精彩嘅分享，同埋我頭先都非常有感受。即係大家嘅交談其實係好 knowledgeable 嘅 discussion， 係冇得彈嘅。我自己咧都喺從中學咗好多嘢。除咗我哋要係 learn from mistake、learn from failure， 就要 learn from successes。咁同埋仲有一樣嘢，佢教到我嘅咧就係要喺 normal 嘅 procedures 咧都要學習得到嘅。呢個係相當難得嘅。咁其實點解我哋請阿 Rocky 嚟呢？頭先大家都知啦，我哋就 learn from 嗰個 successors， 佢哋係做 behavioral safety 已經做咗好長嘅時間，唔係短時間，然後至可以 understand 到嗰個重心去做嘅。咁呢，或者我想問下主持先，我有幾多時間啊？30分鐘，即係我都唔想阻大家太多嘅時間。咁我就因為喺譬如呢15分鐘、30分鐘，我就想咧考下大家，因為頭先咧阿 Danny 哥問嗰個問題咧，令我覺得即係佢有啲即係想法咧，同埋係有啲錯誤嘅。咁我想咧就大家聽咗我哋阿 Rocky 教授講嘅嘢咧，點樣 put it into practice？ 即係呢啲 principle 我唔講啦。呢個咧就係我哋喺呢8、9個月產生嗰9單嘅死亡事故。頭先阿 Danny 哥講，大公司冇問題嘅，喺呢度咧出事嘅大部分都係大公司，唔係細公司。第一單可能係細公司啦，喺個木梯跌咗落嚟。第二單你睇下嗰個火炭嗰個 project 嗰度，睇個 housekeeping， 大公司嚟㗎，唔係細公司啊，上市公司嚟㗎。cut 下嗰啲公子，一個公子跌咗落嚟，擲住2位兄弟，一個 pass away， 用緊嗰啲工作台。第三又係大公司嚟㗎，掘泥嗰部機撞到嗰個工友，撞到咁又10日後 pass away。竹棚呢個可能係比較細嘅公司，跌落泳池又可能又係細嘅公司。喺
機場喺紅雨嘅時候，上邊拆緊嗰個炸緊鐵，下面冇飛拖鬆，乜都冇嘅，做緊 welding，並棒跌咗落嚟。大公司嚟㗎，大機構業主嚟㗎，全香港我諗係最大嘅建築公司嚟㗎，都出事。跟住呢個喺星期日5點零鐘都唔知，即係大家都唔知有呢件事發生嘅，部機 lift 咧跌沉咗落去，啱生砸死咗。大 project 嚟㗎，唔係細 project 嚟㗎。跟住呢個啦，又呢啲可能細啲啦，去裝修維修啦，我同大家息息相關。去睇嗰個水缸跌咗落去，浸死咗。最近呢個大公司嚟㗎，上市公司嚟㗎，成位工友喺7樓嘣一聲跌咗落嚟，就呢單啦。今日出邊成日講呢個係 MIC 嘅問題，其實大家睇睇佢就喺呢啲咁嘅位置跌咗出嚟，唔係 MIC。呢個地盤啱啱好彩咧，有嗰個 camera 望住，就睇到呢位工友咧係擒咗出嚟咧，完全冇 harness 喺呢啲地方，冇 harness 冇繩，咁搞咩咧？其實搞嗰個過山螺絲，跌咗落嚟啦。頭先 Rocky 教授講啦。點解有咁嘅 misbehaviour 呢？明知會死嘅，咁跌落嚟7樓係咪仲擒出去？咁同埋嗰個 supervision 嗰度有咁嘅 misbehaviour，唔係一日會睇到啊，日日都會係咁嘅 misbehaviour。我哋作為管工，點解睇唔到呢？同埋頭先講嗰9單死亡事故。單單都冇管工喺度，單單都冇。即係頭先講嗰啲 principle、behavioral safety 冇嘅，冇 learning 嘅。點解呢？呢單就係頭先講，哇！呢間公司出晒名嘅公司，安全好嘅。但係點解喺嗰個 depot 嗰度，嗰位學員係20歲仔，褪後車會撞死咗佢呢？點解佢會喺倒後車嘅地方行嚟行去呢？呢個就係文化，不嬲都係咁做㗎喇。其實，即係大家都可能記得，我哋行業有啲叫 P 模，有啲叫 N 模。當個兄弟新入去工地嘅話呢，或者你好老資格新去工地呢，都要有一個老手帶好你嘅。咁作為 technician apprentice 喺 depot 有冇教好佢呢？呢個就係我哋即係喺 behavioral safety 喺頭先阿 Rocky 教授教我哋嗰啲嘢，點樣真係將嗰個 observation 點樣可以做得啱？呢個只係我哋講個巧妙。呢個10日前嘅，自己工友自己俾把風車腳，另外位 co-worker 成個手指斬斷咗。中環地盤大地盤啦，就係咁啦。點解會咁？我哋話齋自己 co-worker， 而家仲流傳呢啲啦，喺街度一間好大嘅地基公司嚟嘅，唔係細嘢嚟嘅，大嘢嚟嘅 Danny 哥，咁樣留低咗喺條馬路嗰度。大家都睇過啦，喺
咁樣吊咗上去，啲工友擒出嚟去搞啲粥嘅，呢個仲厲害，40萬個點擊睇過呢個情況，落緊雨，啲工友仲喺度安裝啲 curtain wall。大家都知做 curtain wall 你要擠膠至安全，唔防水嘅，照做。跟住我同佢呢個老闆講，老闆話我有管理㗎。原來佢話我有2個安全主任喺地下睇住嘅，安全主任就負責睇埋安全，責任就喺佢嗰度。咁同我問，點解佢啲冇工人機啲人上去睇嘅咧？單棟樓啊呢啲有文化啦，呢啲就係業主嘅心態啦。講咩 design for safety 都唔使講，所以呢個就係我哋而家嗰個文化。頭先我講啦。大公司啊，砰砰跌咗落嚟。嗱，呢個仲喺度發生緊㗎，係咪？大公司嚟㗎，唔係而家我哋做咁多呢啲 MIC、MIMEP， 嗱呢啲咁樣咧，係一個積流嘅老闆，佢啱啱架車佢喺呢度後面，跟住佢 send 張相俾我，佢話主席，你叫行業搞乜鬼啊？就係咁咯。所以歸納嚟講咧，其實我哋嗰個安全嗰個文化咧，仲係好脆弱。所以我 show 返有少少嘅嘢俾大家睇睇。我哋做咗嗰個，我哋最近就做咗呢個文化真正文化嘅調查，同2200位前線嘅工友、管理人員、RSS 傾過偈。最大嘅殺手係咩咧？催工文化，催工文化，你搞掂文化。第二，70%、80% 嘅死亡事故，頭先我講嗰啲，都係因為前線管理人員、前線嘅工友嘅心態同埋行為造成嘅。安全係行為，係心態，係 mindset。仲有頭先講啦，有冇個安全方向、安全方案？冇嘅，忘記了。同埋實際嘅做法同工地做嘅完全兩樣嘢嚟嘅，所以唔好講 design for safety 啊，都未去到嗰度，都未去到 behavioral safety 啊。呢個就係我哋點解我哋個文化搞咗20幾年，你話聽 report。或者阿 Rocky 講，你以前講嗰啲其實完全都一樣，冇改變過，因為文化冇改變。好多公司改變緊，仲有幾個 percent 啲公司係受影響。同埋第5個 item 呢個最開心，我睇到前線管理人員覺得老闆去行地盤講安全係對安全表現係絕大影響嘅，佢鍾意我哋啲老闆去行嘅。咁但係作為老闆有幾多時會行地盤呢？作為 MD 有幾多時行地盤呢？作為 Project Director 幾時有行地盤呢？作為 AS 有幾時行地盤呢？呢個真係重點。對工友嚟講，最大嘅事就係惡劣天氣。呢個就係根本嘅原因，大家要去解決。我哋今次仲問埋呢個問題：如果催工嘅時候，工友你會點呢？7.5% 嘅工友話掂行掂過，照我嘅方法去做得㗎喇。7.5%，我哋每日有13萬嘅工友喺工地，7.5% 係幾多呢？幾千人，7、8千人，仲有地盤有個窿。你會點做呢？掂行掂過咯，揾塊散板冚住佢咯。有13.8%，
過萬嘅工友係咁樣嘅個行為。所以2個月前有個工友乒乓跌咗10米，就喺個散板度跌咗落去啦。另外我哋問，如果跌咗啲工具落個窿度，你會點咧？執咗佢啦，自己就走落去，揾埋隔離個老友一齊落去執咗佢咯。有 8.3%， 呢個就係問題。8.3%， 700-8千人係咁樣樣。你點樣改變佢哋嘅心態咧？所以點解7-8成嘅死亡事故就係因為工友嘅心態、前線管理人員嘅心態。另外我哋再問佢：你開工嗰時候，最重要係咩咧？聽管工講，3.3%， 照我嘅方法做得㗎啦。我30-40年經驗，照做搞掂。咁所以呢個就絕對緊要啦。大家如果記得嘅，有個棚砰地跌咗落嚟，砸死咗2個清潔工友。之後咧，我就同啲工友傾偈啊，喂，真係唔好斬咗嗰啲連長氣啊，冇命㗎。同佢傾咗個半鐘頭，跟住我問佢：工友，你仲會唔會咳咧？佢話會。同埋隔離嗰個水喉匠工眾，佢話咩咧？一驗 OP， 一驗消防，我乜 Q 我都咳㗎啦。咁所以頭先講啦，催工文化，你搞掂佢文化，同埋工友唔係聽 Rocky 哥講，唔係聽你哋講，係聽佢個工頭講。所以頭先你睇到啦，點解嗰位工友會咁樣擒出去搞嗰啲嘢咧？梗係叫佢做㗎啦。佢係一個大力佬，3-5成群去做判呢單嘢嚟做。工頭叫佢去，佢就去。所以我哋最緊要就點咧？各位領導訓練好我哋嘅工頭。工頭係聽邊個人講咧？分包商嘅揸 fit 人。咁啊，麻煩大家訓練好佢啦。大判係咩咧？揸 fit 人聽邊個講咧？座頭啦，區長啦，我哋麻煩訓練好佢啦。作為顧問公司嘅，麻煩你訓練好我哋個 RSS 啊，麻煩佢上去睇睇，巡一巡工程啦。如果你唔做得掂嘅咧，改變唔到嗰個安全文化，改變唔到前線管理人員及工友嘅心態。原來咧有90成幾嘅人咧覺得 Design for Safety 係幫到嘅，係幫到安全嘅。咁所以 Rocky 哥頭先講得啱啦，教授講得啱啦，業主一定要揸緊，一定要將呢個 Design for Safety 由設計、由建造、由 FM 全個 life cycle 都要做嘅。Design for Safety 其實係一個 process 嚟嘅，呢啲冇得減嘅，呢啲冇得縮嘅，一定要做得到，由頭到尾。開工就應該 eliminate 晒嗰啲 risk 㗎啦，冇得傾。你等到去 construction 一趕時間，乜都唔掂。一定業主嚟講，一定使多少少錢，其實就唔使多錢。呢個就係重點啦。第二就係獎勵，唔好淨係罰，淨係罰係冇用嘅。一定要俾獎勵，等佢覺得做安全係驕傲嘅。還有80幾個%嘅工友，好前線管理人員，我覺得 4S 係救命嘅，係可以救命嘅。同埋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啲工友覺得90幾個%工友覺得咧，你俾訓練我係會做得好啲嘅。黃金時候，所以我哋講點解我哋覺得要推動工具箱訓練，但係唔好求其講嘅工具箱訓練，係要針對性嘅訓練，
同佢講安全，同佢講 well-being， 同佢講佢屋企，咁佢至會聽得到。呢啲針對性至有用。咁呢個咧，大中小公司都啱用嘅，所以呢個唔使錢嘅，呢個直情每日都去做，你就救命啦！你就改變心態，改變環境。當呢個建築設計安全係一個 habit 嚟嘅，一出去就要做呢樣嘢嘅。點樣去諗？喂，點樣 eliminate 嗰個 risk？ 點樣 take away 嗰個 risk？ 呢個就係我哋應該做嗰個心態。個 leadership Rocky 講得好清楚啦，個個都係，千祈就唔好針對，大家嘅責任嚟嘅。呢個大家通常咧一出親事咧就賴噶啦，但出咗事已經太遲啦。仲有我哋呢個 survey 又睇到啦，有1-2成嘅工地咧係講安全係 number one 嘅啫，係講我關愛你嘅啫，全部都沒有嘅。有冇投訴？意見箱有20%嘅地盤，25% 嘅地盤，你冇得講，你都冇得講嘅，照做啦，唔做就罰，好清晰，非常清晰。咁另外咧，頭先阿 Rocky 教授教我啦 ，learn from successes。我最近去過好多啲地盤，有好啲地盤咧。真係 zero incident， 有親 zero incident 嘅地盤咧，有共通點嘅，一定 4S， 唔好淨係做嗰3樣嘢，佢做到十足嘅，做晒個10個 element， 唔係淨係整下帽啊，整下成，唔係咁樣，真係揾心去做。同埋最大嘅共通點咧，佢哋係聽地盤管理人員嘅説話。聽工友嘅説話，我去到一個地盤，幾百萬工時都冇事。3.3 Senior RE 出去工地去同啲工友傾偈嘅，聽咗佢嘅説話之後咧，真係做翻個廁喺地盤中間做翻個廁所俾嗰啲工友嘅，搞掂，個信任喺度啦。大家工友都做埋大家嘅安全主任。同埋佢哋嘅獎品係喺咁多位面前頒獎俾佢，等佢覺得喺佢屋企人面前頒俾佢，等佢覺得做安全係顧家係自豪嘅。呢個至有用嘛？呢個共通點，麻煩大家學習下。嗰日喺 China Light and Power， 佢哋得獎嘅 COO Award 得獎嘅分享嘅，同我頭先講嘅完全一樣，做 design for safety 要管要理，係 detect 得到有 misbehavior， 晨早已經會知道，即刻去 avoid， 一定做足晒，譬如 BIM 做足晒嗰個 4S， 呢個就係我哋去成功嘅部分。同埋呢個我哋今次嘅調查其實好清楚，學大家話齋，我哋啲工友其實知道晒呢啲風險嘅，全部都我哋最 common 嘅風險，全部知道晒嘅。Design for safety， 我哋 promote 緊係將 design for safety 作為 habit 日常工作嘅一部分。唔好淨係留翻呢個最後防線啦，大家不嬲都識㗎啦呢個。但係好多人都係咁諗嘅，好多業主都係咁樣諗嘅，好多顧問公司都係咁樣諗。最後防線，去到最後防線冇㗎啦。頭先你睇到嗰個跌咗出嚟，去整一整嗰個過山螺絲。作為咁好嘅公司，作為咁好嘅顧問公司、工程師，唔可以 engineer out 嗰個過山螺絲？唔係啩？
做 MIC 搞掂晒啦，係嘛？我哋一定可以 engineering out 嗰樣嘢嘅。CIC 做咗大量嘅工作，你睇得到嘅例子比比皆是。咁樣爬上去，有啲人覺得咁樣爬上去都係安全嘅，其實幾大 risk。跟住成日整條樓梯行上去啦。呢個係 CLPP 嘅 example。搬呢啲嘢，嗰個勾喺邊度勾？而家啲人就全部要擒上去上邊先勾嘅。fall from high risk， 個勾喺呢度搞掂。呢啲就係 design for safety 啦。MIC、MIMEP、呢啲全部有齊晒喺度。嗱，呢個值得講講啊！呢個咧就係瑞安公司 CEO 個 office， 佢有500個鏡頭幫佢望住晒全部嘅工地。每朝佢就去睇睇，有乜事即刻WhatsApp 佢個 PM， 喂，有啲咩事喎，快啲 rectify 喎。等佢大家有嗰個 awareness， 咁然後至改善得到啊嘛。即係佢唔係去罰佢冇意思嘅，係咪？呢啲就係即係我哋要去做嘅工作。而家咧，即係話俾大家聽，我哋譬如嗰個我哋嘅 4S system 咧，已經有大約600個工地做緊啦。咁咧，但係咧，即係我哋仲有幾百個工地咧，都未有呢個 safeguard 嘅。咁所以希望大家繼續咧做多啲呢個咁嘅工作。咁啊，另外咧，即係大家而家好多 technology 噶啦，斬嗰個連長器咧，未斬咧已經知道啦，安裝咗呢啲 sensor， 有幾間公司去做噶啦。呢個前線管理人員同埋呢個工友嘅安全表現計劃咧，而家有700個工地同埋3萬位工友咧已經同意咗去做啦。咁但係咧，即係仲有30幾萬嘅工友咧，仲未有呢個 protection 嘅。咁啊，麻煩大家幫手咧，去做等1400個工地30幾萬嘅工友咧，都要咧有呢個表現。呢個表現咧，譬如扣足分咧，我唔係炒咗個工友喎，佢係嚟 CIC 學習3個半鐘頭個改變文化嘅教育嘅啫。咁咪希望嗰個關愛係去到屋企嘅。咁大家除咗呢個普通嘅安全之外，一樣嘢大家要好小心嘅咧。舊年咧有13單死亡事故。頭先我大家如果有睇施政報告咧，特首都特登講咗咧，我哋舊年24年咧，比23年係進步咗嘅，進步咗30%，由20單死亡事故有13單。咁但係而家今日2025嘅情況咧都不樂觀，即係比起舊年其實差唔多，冇乜嘢特別嘅改善，就因為我哋頭先嗰啲咁嘅問題啦。咁但係你睇到咧，原來13單死亡事故有18單猝死嘅。18單係猝死嘅。咁但係天氣越嚟越熱咧，可以話俾大家聽，今年猝死嘅咧比舊年還多。所以麻煩大家喺 health、喺中風啊、喺心臟病啊、喺唔好食咁多啲有漿嗰啲咁嘅飯盒咧，大家要努力下啦。如果唔係咧，即係咩豆腐火腩飯啊，嗰啲漿係真係唔係咁有益處嘅啫。咁所以咧，除咗係安全嘅反燒會咧，大家麻煩做多啲健康嘅反燒會，將啲健康嘅問題咧去介紹俾大家。咁其實都大家做咗好多噶啦。咁啊，最後我都想講嘅咧，就係我哋今次嗰個survey 都睇到咧，真正幫我哋做，譬如話去到朝頭早做呢個動態風險評估嘅訓練，同埋咧做雙尾繩嘅訓練咧，係50% 嘅香港地盤做緊嘅啫。咁所以咧，我哋仲有咁多人咧跌咗落嚟嘅，因為喺呢幾年都係噶啦，fall from heights 嘅咧50%。咁所以如果喺出邊一去到識得勾住嘅咧，救咗50%條命。呢個咧係等嗰啲工友，
等我哋啲前線管理人員有呢個 brain 嘅 culture 文化嚟嘅，一去咗就係勾住，咁所以希望大家真係將呢樣嘢繼續去推廣。最後大家今日乜都聽唔到咧，麻煩真係天王叫你開工，你冇做動態風險評估咧，麻煩你都唔好做啦。如果你第二唔將嗰個 risk 風險話俾個工友聽，去到當地話俾工友聽，將個程序一行交一行講清楚嘅咧，天王叫你開工你都唔好開啦。第三，如果同你嘅施工計劃書唔清晰嘅，麻煩大家停，再重新做過。呢個真係救命三寶，一定做咗咧，呢9單死亡事故不會發生嘅，不會發生。大家睇到嘅即係紅雨你仲去，黑雨你仲去，係嘛？呢個冇可能。即係如果我哋誠實使用嘅話，一定可以解決得到呢啲死亡事故。呢個你記得就係又係啦，劫死咗喺中間個 driver 喺中間。但如果有晒 4S， 有晒呢啲 awareness， 有晒管理，係冇可能會有事嘅。工匠精神就我哋最近喺26個 organisation 簽咗個 charter， 點樣推動我哋嘅工匠精神。我哋而家有啲情況就係好多啲兄弟咧9點半返工，11點3就食飯盒，4點3就洗手嘅，全部又叫客家莊。以前我哋做泥水，做完泥水就滗咗啲泥屎至走嘅，而家就唔係等人哋鏟地台。做機電嗰啲，以前我哋要穿豬仔嘅，而家乜嘢豬仔都冇。嗰個心啊、魂啊、技啊、行都冇嘅，所以而家咧，我哋依26個 organisation 有業主、有顧問公司，全香港90幾個% 啲公司都 commit 咗咧，我哋會去推動呢個匠心、匠魂、匠技同埋匠行。咁希望大家努力去幫手去做好佢。我從來沒有想到過離別滋味這樣淒涼，這一刻忽然間我感覺好像一隻迷途羔羊，不知道應該回頭還是在這裡等候，在不知不覺中淚成行。如果早是這樣，我不會答應你離開我身旁。我說過我不會哭，我說過為你祝福，這時候我已經沒有主張。雖然我知道在你別離時候不免兒女情長，到今天才知道說一聲再見需要多麼堅強。我想要忍住眼淚，卻不能忍住悲傷，在不知不覺中淚成行。如果大家對Rocky 同埋我頭先講嘅都感動唔到嘅咧，我希望大家聽完咗呢首歌，留意啲歌詞咧，就希望大家同大家自己講，唔好讓呢啲咁嘅死亡事故、呢啲咁嘅嚴重事故再次發生。好多謝大家。唔該晒何主席嘅分享，請先移步就座。
相信今日我哋嘅 Masterclass Safety Leadership Culture 大家都獲益良多。咁希望業界嘅各持份者可以將蔡先生同埋何主席嘅分享攞到翻工地，我哋持續咁樣去提升工地安全文化。我哋今日嘅 Master Talk 就到呢度啦，多謝大家。